全哥啊，我唔係話有錢唔想俾你哋啊，只不過老細話過要單工程 OK 先可以俾錢你哋咋。講開又講啊，呢幾個月嘅人工啊，我都係賣車按樓啊，先可以有錢俾到你哋嘅咋。如果你哋而家仲係唔肯開工啊，我跳樓都唔掂噶。我話知你啊，你冇錢俾咧就冇計傾。總言之咧，你12點前俾錢咧，你就小心啲，你自己執生啊。係啊，講咩？真係嘢。喂，唔係全哥，你哋聽要仆街啊！走啊！全哥，你聽我講先啦，全哥，你聽我講啊，你聽我講啊，講乜撚嘢啊？誒，老細嚟咗啊！我同黃生傾下，你哋等等我啊。係翻啲啊！黃生，單工程過期1日要罰5萬，你班工人啊停晒手腳咧唞涼，呢種咁嘅態度啊，正一係垃圾嚟㗎。唔係，我望過晒㗎啦，我全部都唔收貨。唔係啊，單工程係依足你嘅圖則去做㗎嘛。就算唔啱啊，你都俾啲時間我改啊。但係你都俾住呢期嘅錢我先啦，啲工人等住啲錢開工㗎。你噏乜嘢啊？合約度寫明啊，我滿意先至俾錢，所以我先至俾單工程你做啊嘛。而家仲要我理埋晒你咁嘅垃圾，仲要我先俾錢，你先至肯改喎？你當我讓股啊？唔係，我意思係，但我冇錢出糧啊！呢單工程始終完唔到㗎，我要賠成10幾萬咁多㗎。一係咁啊，當我借啊，或者當幫我老豆一次啊，俾次機會我啊！睇嚟咧，我應該開孤兒院做咩生意啊？咁心軟，攞邊個簽啊？係黃生。嗱，鰂魚涌嗰邊啊有單工程，你又幫我做埋佢啦。咁我話俾住啲訂金你2%啦，咁咪掂咯。咁你咪有錢俾班工人啦。咁鰂魚涌嗰邊，你聽日同我揾人開工啦。唔係啊，黃生，呢度啲訂最多可以頂1個月嘅咋。咁鰂魚涌嗰邊又要開工啦，兩邊都要用錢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即係爭兩邊錢㗎咯喎，咁我咪越踩越深咯。傻仔，而家做生意邊個唔係10個杯2個蓋喺度左冚右冚啊？最緊要係搞掂而家啊嘛。嗱，我睇住你老豆份上，我先至肯幫你㗎咋。如果你唔簽嘅，你就準備撲街得啦。簽啊！簽啊！我唔會點你嘅。有冇搞錯啊？今次之嚟，石伯，佢究竟想成？快啲入去睇下佢啦！佢俾人打，有冇報警啊？我喺北京訪問緊趙子陽㗎。阿明，石伯，阿明呢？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阿明 Happy birthday to you。生日快樂！許個願啦。多謝。細伯，好快就有得睇㗎啦，有相為證啊！我好似唔係今日生日㗎喎，係嘛？我知你係聽日生日，不過你聽日要返北京啊嘛。嗱，你年年都要食芝麻湯圓嘅，今年都唔例外啊！嗱，咦？哦，喂，點解唔想開返㗎？停電咩？等我去睇下。教邊科啦？外邊仲有光嘅。梗係電燈公司玩嘢啦！一碌角咁坐喺度，check下睇下係咪燒 fuse 啦。細伯，唔使 check 啦。啲電費過期成幾個月都未交，梗係俾人 cut 電啦。唔係嘛？阿明，點解呢啲電費單、水費單、煤氣單全部都未交㗎？係喎，點解啊？哦，好啦，我揾咗佢好耐㗎啦。係咪㗎？唔好吹水喎。我忙嗰頭唔知失去邊啫嘛。忙，最多我聽日即刻交咗去啦。我準時交咗30年，幾守規矩啊！而家遲咗3個月交啫嘛，就即刻又要 cut 我電啦，幾冇人情味啊！嗱，呢鑊我信住你，你冇老點啊？我同你交佢啦。總之呢個冚家產啊！阿嫲，唔好出去啊！唔好理佢哋啊！嗰啲係咩人嚟㗎？唔好出去啊！唔好出去！翻嚟！我問你啊，做咩啫？唔好嘈啊！你到底喺出邊搞乜嘢？你唔好嚟啦！點乜嘢嚟啊？睇下我啦，阿嫲。係，你唔好出去啊！坐低啊！你唔走好啊！好，我哋走。
你話俾我聽，點解惹班冚家鏟上門？點解無啦啦問人借貴你啫？你係咪唔掂啊？唔掂咪話俾我知咯。你唔明噶啦。你唔講啊，我梗係唔明啦。你個衰仔，你係咪想激死我？對唔住阿爸，係我冇用，我蝕晒公司啲錢，但我真係唔想噶。因為最衰就係個黃七輝，係佢喺度談啲工程呢度唔好，嗰度唔好，佢根本就唔想俾錢，冇錢點開工？一單工程你知唔知啊？一停工就要罰好多錢噶啦，停又唔係，又冇錢開工，咪問財務公司借咯。我講我冇錢交電費。就算連今日嘅生日蛋糕都係賒翻嚟嘅啫。咁你坐喺度都唔係辦法㗎，問黃七輝攞翻啲錢咯。我幫你啊，我識好多古惑仔啊。嗱，阿仔，唔使驚啊！阿爸同你追翻條數翻嚟，唔到佢唔俾嘅。大耳窿又點啊？古惑仔唔係大晒㗎，古惑仔都要講道理嘅。啊！冚家產欠債還錢，邊個咁撚惡啊？等我啊，鄭叔。唔好啊，小心啲啊！鍾志明，你老母臭化！你兩父子啊，再唔還錢嘅，燒咗你間屋噶，斬開你下巴碌啊！聽唔聽到啊？醒定啲啊！走！阿爸，阿爸，而家點啊？成身屎啊，梗係沖涼啦！哦，黃七輝，呢200幾萬血汗錢，今日你唔俾少個崩，我都唔會行出呢間房噶啦！咩啊？靠黑啊？白紙黑字寫明噶嘛，話明唔結算後14日先至俾錢嘅。我呢世都唔結算，呢世都唔使俾，撒黃嘅。唔係你黃生，如果你唔俾錢，我真係走投無路噶啦。誒，唔好求佢。一係咁啊，如果你唔夠嘅，俾一半啦，1/3啦，你一定要救救我，如果唔係死梗噶。挑！我而家冇錢咩？我係唔撚中意俾你咋？見你霎下通街走學人做生意，我唔食你啊，都俾雷公劈啦！喺度跳落去啊，一天就光晒啦！你個仆街啊，爭人錢仲咁鳩屎硬硬，信唔信我打柒死你啊？而家出面好撚多人㗎，你咁喐我，挑！你咁唔家產，你話㗎？哎呀！襲警啊！襲警啊！人嚟啊！人嚟啊！黃七輝襲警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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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哋屈我！行開，行開！黃生，你冇事啊嘛？等陣。葉玉卿，係，黃生，我已經錄低晒佢哋點樣屈你，同時亦都通知咗當層警司，佢而家嚟緊㗎啦。學下嘢啦，你哋都戇撚鳩嘅。我黃七輝16歲出嚟做生意，邊日唔賴數，邊日唔俾人追債啊？你哋梗係鳩樣上到啦，度埋晒啲屎橋，洗淨個囉柚準備坐監啦！哼，即佢哋走。係。黃七輝，我實懟冧你啊！行啦！你哋做咩啊？做嘢！嗱，你都聽到噶啦，我唔係歧視你哋啊，不過等住我還錢嗰啲咧，我就肯定會跳樓，所以我斗零都唔會捐俾你哋咩殘疾基金嘅，啊，係咪咁講啊？過住啦！同我沖杯咖啡嚟。哇！你發到乜鳩咧？